親愛天父，多謝你愛我哋，你嘅愛係何等長闊高深。求你幫助我哋喺日常忙碌中，時時記起你嘅應許。當工作重擔壓身，人際紛擾煩心，或未來嘅唔確定帶嚟焦慮時候，求你開啟我哋嘅心眼，讓我哋睇見你早已將平安放喺我哋心裏邊。我哋要靠你而喜樂，求你堅固我哋嘅信心，喺你嘅愛裏邊得享恆久安穩。求你教導我哋唔好將目光定睛喺環境嘅動盪，而係仰望你恆久嘅信實，讓你嘅平安好似盾牌護衛我哋嘅